試揾啦，可能我會幫下你嘅喎。係啦，呢個2、3就4啊，5同埋1可以喺個琴度咧 stand by 嘅，冇錯。輪到左手啦，好，左手係4、3、2，冇錯，手指尾 stand by。好，望琴譜，自己咧由左手開始彈，唔好 collapse 啊，記住。應該係由個 E 開始先嘅。No， 係2手指，係呢個，先係 E 先，跟住 D good C D 好，轉去右手 C good D E D C 好 repeat sign， 從頭再嚟過 E D C D 右手 C D E D C 呢個 C